咁啊，食過我哋呢個淮山嘅，話俾阿小圓知，食過嘅可以講。如果你喺出邊買嗰啲市場買嗰啲淮山片咧，佢係好光滑嘅，係。你哋想唔想食高質量嘅無硫淮山，而且係河南焦作嘅淮山？你哋嘅脾胃一般般嘅朋友仔，嗱我唔講乜嘢啦，一斤你哋行去執啲多藥材鋪都唔止呢度啊！最緊要係呢個淮山咧，佢先有肉食同源嘅效果。只有焦作嘅淮山先至可以藥食同源嘅。咁你出邊嗰啲咧就係脆淮山，你食咗嚟等於係冇乜效果嘅。你幫我上30份，要嘅話，嗱我貴我都唔計啦，已經曬乾晾乾嘅啦，幾多斤先可以曬成1斤啊？5斤，5斤先至可以曬成1斤，係咪？咁我10幾蚊斤，我5斤我都50-60蚊啦，幫你曬埋，嚟59.91斤，賺。幫我睇睇，跟住嗱呢個價錢真係好抵㗎嚇，而且係幫我上20蚊，而且係大片嘅，我哋嘅。河南焦作溫軟嘅鐵棍淮山，好好食嘅，個脾胃一般般嘅。好啊，係啊，呢個真係好有效果㗎嚇，呢個係脾胃胃啊，特別係啲細路仔唔中意食飯嘅，你哋一定要多啲煲嚟飲。係，冇錯冇錯。淮山嘅話，你哋可以攞嚟打粉都得㗎，攞嚟打豆漿都得㗎。冇錯，你可以打粉嘅，我哋呢個淮山好起粉嘅，好起粉嘅。打粉、打豆漿啊，你加啲加啲米啊，或者加啲我哋嘅蓮子啊、百合啊一齊去打常溫得啦，呢個嘉榮彭魚腮放常溫急凍都可以嘅，你自己喜歡咯。好好嘅呢個。常溫都可以。呢個好好啊！呢個咧我哋係唔分流嘅，所以你哋如果唔放冰箱嘅話咧，佢會比較容易變嚇，變黃啊！一定要放冰箱啊！一定要變黃啊！正常㗎，因為如果你分咗流嗰啲，你放過2年3年，佢都唔會變顏色嘅。但係我哋呢個咧，你如果放得耐咧，佢會變黃。變黃啊！而且你咬落去，佢會好多粉嘅，好粉嘅呢個淮山粉，你睇下。好粉㗎！我愛嚟打粉咯。乜嘢？我會愛嚟打粉咯，整蛋糕都得㗎，知唔知啊？淮山好好嘅，特別脾胃一般般嘅人啊，好好嘅。真正河南焦作嘅鐵棍淮山，佢係有肉食同源嘅。嗱，我都唔抵得，我都拍咗。你哋而家翻要買呢種，真係唔好去買嗰啲脆淮山。好抵啊，好抵啊！有冇人食過我哋呢個淮山嘅？話俾阿小圓知，食過嘅可以講。如果你喺出邊買嗰啲市場買嗰啲淮山片咧，佢係好光滑嘅，係。你哋想唔想食高質量嘅無硫淮山，而且係河南焦作嘅淮山？你哋嘅脾胃一般般嘅。